用卡式更出色。今日呢，我哋邀請咗我哋廣東10大攝影大師黃楚忠老師呢，嚟到我哋卡式公司呢邊呢，做個簡單嘅採訪嘅。咁呢，我哋卡式嘅呢個150呢，呢個接板鏡頭上市之後呢，咁有好多影友呢就私聊我，或者佢喺網上留言。佢話卡式係咪笨咗或者蠢咗啊？點解要做150嘅接反嘅？人哋接反鏡頭要長焦噶嘛，要600啊、800噶嘛，咁先拍得好噶嘛。咁所以講呢，我今日呢就請咗我哋嘅黃老師黃楚忠過嚟，就我哋呢個問題解答下。因為呢，我哋呢個鏡頭係3年前佢開發嘅時候。我哋背後嘅技術總顧問黃老師極力要求我哋去做150嘅。今日呢，請我哋呢個黃老師嚟解答下呢個問題。黃老師，其實呢，未人接觸過我，或者未人聽見過我講，即係接反鏡攝影嘅特別之處呢，都會以為長嘅係用得好嘅。其實家你知道市面上加啲長嘅點解跌價跌得咁犀利？反為係啊，你而家你佢二手嘅以前嘅美能達500啊、300嗰啲，只係跌剩1/4、1/5價咧。主要嘅原因，加好多人用咗以前嘅卡式嘅200，以前都係卡式200係已經全世界最短㗎啦。係最短嘅。就以前啲人咧用過。之後先明白到，原來接反鏡係越短越好嘅。咁啊，點解係呢個問題呢？主要個原因呢，我哋以前嘅概念呢，即係認為接反鏡就係影花嘅啫。係啊，影花、影遠嘅，就係影遠嘅嘢，影月亮，係嘛？咁其實呢，如果係影遠嘅嘢呢，加現在各種嘅長鏡，方便到不得了，全部都對焦又快咁咪追起上嚟又快。咁如果你用接反鏡嚟用做長咗佢，咁你肯定唔夠嗰啲長鏡，即係普通嗰啲長鏡揮㗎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揚長避短。梗係啦，你接反鏡佢最大嘅特點就係焦外。咁啊，焦外，所謂焦外即係話對焦，即係話個主體之外嘅嘢。咁樣。咁你焦外，即係話主體之外嘅嘢，你一定要多，你先至體現到呢支鏡嘅特色㗎嘛。咁啊，你一長你壓縮咗個焦外嘅嘢，係咪少咗？係喎，係咪？所以講。技術嘅嘢都要問專家，我哋呢啲茄喱啡咧，只係真係做下市場嘅啫，做下跑腿，做下服務嘅啫。所以講黃老師回答呢個問題咧，我覺得係比較真實嘅。